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新教材叫詞彙潛烏龜啦。咁呢個詞彙潛烏龜係玩啲咩嘅咧？咁相信大家都有玩過呢個潛烏龜嘅遊戲㗎啦。咁啊一啤牌，然之後抽一隻烏龜出嚟。咁啊然之後可能兩個人就分兩份啦，咁啊四個人就分四份啦，咁就互相就揾一對對嘅相同數字出嚟咯喎。譬如話有7同9啊。2啊咁樣啦，咁就然之後就互相抽牌啦。咁啊邊個剩低嗰隻烏龜咁就為之輸啦。咁呢個詞彙潛烏龜都係攞咗呢個概念啦。咁我哋將嗰啲數字全部變晒做一啲嘅詞彙，咁啊訓練詞彙啦。咁但係我哋就唔係話揾相同嘅詞彙喎，咁我哋就係揾相同類別嘅詞彙。咁譬如話啦。我哋有蘋果、檸檬，咁就已經可以一對咁樣打出嚟嘅咯喎。西瓜、香蕉就可以一對咁打出嚟嘅啦。咁譬如話啦，嬲同驚都可以打出嚟，傷心同埋開心都可以打出嚟。咁就可以練習得到小朋友嘅上位詞同埋下位詞嘅概念啦。即係對佢哋嚟講就原來傷心同開心都係屬於心情類別嘅噃。嬲同埋驚同埋都係心情裏邊嘅喎，咁就可以當係一對咁樣打出嚟咯噃。咁最後就睇下邊個成為咗烏龜啦。